OK，而家係11點30分，我剩翻3個鐘打呢個青銅魷魚。唔係，講多次先。我剩翻3個鐘打呢個 VIP 回饋積分。OK，而家開始。好啊，大家。好似我已經好耐冇打過撲克啦，因為近排都又唔係算好忙，但係好似有好多新嘅嘢搞。哇！即刻嚟呢個3條 J 先啦。咁呢個面其實都唔係好好，所以 check 俾佢。呢個位 aggressor， 我唔記得 C bet。嚇，點解冇 C bet 嘅？魚。我係直接一個 full house，咁我自己都要打呢個，但係冇累啦，佢已經冇累，所以要打個 half pot 嘅 value。OK， 呢度又中 two pair， 點解我咁好彩？咁呢度又係打個3 pair 嘅 value， 直接鋪咗。其實老實講啦，我唔係好知道點樣做呢個 YouTube 嘅效果，同埋加上我唔知道點樣。因為我要 cut 啲 reel 出嚟啊嘛，我唔知點樣講得好啲，所以令到我可以拍啲 reel 出嚟。咁今日係11月30號，算啦，冇個人知，應該都唔會近排 po 啦。呢排有咩搞？咩講啊？我有個勁新嘅 idea， 但係應該不過你都唔會咁快出嘅啦，所以我照講。就係我而家咪搞3樣嘢嘅，即係第一樣嘢就係我嘅 personal brand， 第二樣嘢就係我嘅 Elite Voice， 第三樣嘢就係我間公司。咁我嗰日就喺度諗啦。其實點解我要搞2間公司咧？點解我唔搞一間咧？跟住我就即刻同晒全部我嘅 partner 講，呢啲 voice partner 同埋我自己公司嘅 partner 啦。跟住我就覺得我呢個位要 all in 咯。Let's go。OK，good job，就係咁。咁我 all in 咗之後咧，咁我就發現點解我唔將我2間公司合併埋一齊咧？咁我就同咗佢哋講，跟住我就話：喂，不如我哋即係點解我唔將我間公司嘅嘢合併入 Elite Voice？ 反正 Elite Voice 都咁多流量同埋咁大影響力。跟住佢哋就話好，其實 make sense， 咁 OK 咯。跟住就而家就做緊呢件事咯。所以呢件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FG 嘅一件事。點解啱啱？點解呢個咩 spot 嚟㗎？我唔記得咗啦已經。我 call free bet 啊嘛。我 call free bet 其實呢個位好似要 bluff。廿 BB， 使乜理佢？哇！呢條友 free bet 開咗，好似要 shove。Holy shit！ 我先。佢 C bet 咗啊嘛 ，Let's go，Let's go。唔係，老實講，我真係唔知我打啱唔啱，因為我唔係好，我而家唔係好瞓得醒。但係呢個話好似都要打。唉，我唔知，我唔記得咗。佢 C bet 之後，哇，傻㗎呢條。屌 ，split， 點解會有狗㗎？哇，唔係喎，係甩喎一開始。唉，算啦，我唔知。唉。其實我有啲想，即係其實我係想嘅，但係我又唔係好想，即係，唉，我唔知我而家
我而家呢個階段就係咧，就係喺呢個人生入邊咧，就係唔係好肯定。即係我知道，即係我開始慢慢了解呢個人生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嘅啦已經。但係我唔係好肯定我而家嘅 momentum 同埋我而家想做嘢喺邊度。呢個係 Ace of Off， 好似要 check back。跟住佢就 check call， 舒服咁 check call。我已經唔係好想講太多關於 poker 嘅嘢，因為我個腦唔係好 run 到，所以我決定我要分享下呢個人生嘅哲理，就係即係近排我就 po 咗幾條片啦，就係講話呢個我對人生嘅睇法啦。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呢個 moment 係處於一個即係點講咧？開始明白究竟人係應該做啲咩，即係究竟應該點樣做人。跟住，但係我又唔係好 discipline， 即係我唔係好 discipline 嘅意思，唔係即係我做唔到我想做嘅嘢，而係我每日起身之後，我每日起身每日 run 緊嘅嘢都唔係好規，即係唔係好規律咯，而令到呢件事令到我個人好似唔係好穩定。我唔知講啲咩算。同大家分享我嘅一個進步，就係咧，即係我即係開公司到而家，我試過等下先，大麻 free bet 33% call。我試過我整咗1、2、3、4張 contract， 4張 contract 係啦。咁第一張就係、同一個保險嘅 brand 簽啦，第二張就係同嗰個美容嘅 brand 簽。咁呢兩個 brand 最後都 fail 咗嘅，因為都係整得唔係幾好，即係可能 whatever 啦，即係 fail 原因有好多啦。跟住第三個 brand 第三個 contract 就係同自己人簽嘅，第四個 contract 就係我啱啱自己整嘅。頭三個 contract 都唔係我自己整嘅，係我啲 co team 未整嘅。跟住我今日就自己整咗一張 contract， 咁我就覺得哇，原來我都可以自己整 contract， 我先20歲，呢件事都幾唔錯。我呢個位 cherry 水 Shaolin Bluff 打。究竟一個 YouTuber 係點樣？我覺得咧係啊，同大家分。我覺得咧我覺得一個 YouTuber 同埋一個拍 IG Reels 嘅人係好唔同，因為即係拍 Reels 嘅人實在太唔需要露到自己嘅真性情出嚟，因為佢可以好簡單咁樣，即係佢寫好稿，跟住拍，跟住 edit，基本上佢真實嘅能力根本就展示唔到出嚟。但係拍 YouTube 呢樣嘢就係你要即係你要講嘢咯，即係你要講好多嘢咯，跟住你要點解我唔俾你 bell 費㗎？掛住講嘢，即係你要講一啲，你要持續咁 output 一啲 content 出嚟。呢件事我覺得係幾難，但係有另外一個有趣嘅位係 free bet 12BB。我唔知我係咪一個有效嘅人，同埋我覺得我唔係，所以係。我試下講解 poker 先。啱啱先講完自己唔要講緊 poker，第二日就講緊 poker，使乜理我自己？係喎，我都唔記得咗我 hook 係講，我個 hook 係即係我而家咧係。佢好似得翻3個鐘俾我打個水咯，跟住我唔知係咩意思啊！即係我唔知係我打完之後，即係我冇打到嗰個手數，我就會冇咗個水啊，定係佢降級？佢好似話會降級啊，但係佢嘅時限係咩2點半咯，跟住我得翻3個鐘咯。所以而家係咪要？我都唔係好識嘅，有冇人可以講教下我？嗱，你睇呢個，係啊。好嘅先，
10月30號2點35分。啊！等先 ，free bet。2點35分。咦，我呢個就會升，我其實應該唔係好難得。佢個積分我都唔係好知，算唔講，拜拜。有啲咩有趣嘅嘢同大家分享呢？我應該係要揾一副正嘅牌，即係好睇嘅牌，跟住再講一啲有趣嘅嘢，跟住就可以拍到條嘅啦。OK，就係呢個位開始。呢個位我要加注至2 BB。喺呢個 cut off 嘅位置，咁點解我要 open 條2 BB 咧？就係因為呢條友會 free bet 到3 BB，唔係 free bet 到6.2 BB。咁呢個位我就真係 call 住佢啦，直接 flop 一個660。Oh my god！ 跟住 check， 跟住呢個 argue 24% 入池咧，佢就會 bet C bet。咁我呢個位咧有6同埋冇6，我都係一個即係更加 hit 中呢個範圍嘅一個選手啦。所以我呢個位係冇必要 check raise 嘅，check raise 12 BB。咁呢個 argue 咧係完全唔相信會有6。Oh my god！ 直接 turn 5，直接一個 full house。咁呢個位咧，其實佢剩翻81 BB 啦。咁佢個 pot 38 BB，咁其實我只需要打個 half pot， 係咪咧？19手38，打多少少都得。咁佢只要 call river 就會係一個 jam。佢 call 咗，咁即係代表咩？就係 AA 啊，或者 flush 啊，或者 whatever 啦。咁呢個位我中意做嘅嘢就係好簡單，就係我扮諗啦。其實都冇咩要諗，因為佢都 fold 唔到，所以我直接 all in。嚇 fold 咗，我唔知佢點 fold 到，但係呢個應該好素材。呢個應該係好素。唔夠，呢個應該係好素材。係啊 ，follow Ivan Keeling Poker， 同埋 follow Ivan Keeling， 同埋 follow Elite Voice， 同埋 follow 呢個 YouTube channel。我唔知會唔會 po， 但啱啱呢個演出，我覺得係小 skirt。OK， 幾好啊，幾好啊，覺得咁好做咩啊？噏緊100 BB。OK， 呢個位 C bet 1.5 BB 嚇，做唔做？唔做。我決定下一條片我用 beatbox 嚟開場，就係呢個位。By the way， 大家有冇睇 Mama？ 我想講咧 ，Wing 去咗 Mama， 唔知大家知唔知邊個 Wing 啊？但係 Wing 係一個我其中一個最中意 beatbox， 而佢已經 LFG 出國際，實在太好啦！跟住佢個 performance 唔知咩事嘅，唔知佢係咪 pre-record 定咩，但係真係 clean 到傻。我 beatbox 開場係失敗嘅，因為啱啱個 hand 冇 run 到。好，8-9 suit 係唔應該 free back fold。唉。鼓掌。呢個位就可以用 beatbox 開場。call。OK， 呢一隻狗係對我十分之唔有利嘅。OK， 因為呢條友咧係好多呢個，唔好意思，其實呢隻狗係對我幾有利。咁佢 check back 呢個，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位其實係要嚟嘅小 bluff， 因為佢其實係唔 bluff 嘅。算 check， 好難啊，好難一路講嘢一路諗嘢啊！
都唔 work 嘅呢件事。哇 good 咗，佢根本就知道好 good 啦。我唔知大家係咪咁樣啦，但係如果我而家喺度講嘢喺度諗嘢啦，我講嘢通常都唔係我諗緊嘢，諗緊嘅嘢，即係我上台 present 啦，我講嘅嘢都唔係我諗緊嘅嘢，因為我根本就控制唔到呢個位。呢個人7 DVIP 係做咩啊？5手。其實我應該當呢個係一個長影片嘅形式嚟講，即係我唔應該咁做呢個 real 效果。誒呢個位佢覺得自己有 showdown，去 check back king。算啦，我覺得 showdown bluff 要打啦。嗱都話阿 pro。Simple 定點零15手，俾大家睇下呢個我後邊嘅呢個裝飾。呢度係我公司嘅卡片，可能之後就要轉。原本我個 plan 係呢度卡片，即係我公司會慢慢壯大啊嘛。咁我呢度卡片就係每一個人咁就好型。呢度下邊橙色嗰啲咧就係我寫俾自己嘅 code。check 啦，都冇嚇，有冇 bluff 啊？呢個我係咁講有冇 bluff，但係其實我根本就唔係諗緊佢有冇 bluff，我根本就冇諗緊任何嘢。我覺得佢應該 fair 了。係咪？check。出4 bet 其實係，fuck，I'm idiot。I'm idiot。拍長片一個感覺咧就係，我唔知，因為我可能我拍 reels 拍太多喎，即係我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應該都冇噶啦，即係都好少。但係我拍長片嘅感覺就係，我一直都好緊張，即係唔知自己講緊啲咩，但我又知道自己，我又慣咗喺鏡頭面前講嘢，但係我又唔慣拍長片咯，所以呢個位就好尷尬咯，即係就變咗好似要重新適應一樣嘢，但係嗰樣嘢其實自己原本已經適應咗噶咯，已經。不過就係咁。哇！呢個位要 bluff，呢個位一定要 bluff。12。Tank test，你冇啊？你一定冇，因為呢個位邊度？要 show 隻 king 傻鳩。啱啱嗰個係咪可以條片？係我冇再諗呢個，睇下先。OK，我睇下大家我打咗幾多先。咁樣係打咗1000分，即係我唔夠啊，即係要打多陣。但我陣間有嘢做。其實咧，我唔知，即係雖然我可能冇乜流量，但係我好想知道大家而家嘅 day to day basis 係做啲咩？即係我唔知，因為我而家冇乜好相同嘅朋友啊！即係我以前中學嗰時，好知道大家係起身食早餐返學，跟住翻嚟讀書，要打籃球咁樣。但係而家我想知道我同齡嘅人或者同我差唔多 mindset 嘅人，其實 day to day basis 係做緊啲咩？即係你哋係起身啦，跟住會唔會會唔會做下運動啊？會唔會咁樣啊？大家可唔可以 comment 分享下？咦？呢個好似要 defend，呢個都要 defend。Fold。Check。Taps。OK，傾。如
如果呢個位我傾嘅話咧，其實冇必係要 free bet 10 bet， 跟住咧就會 4 bet 或者 call， 因為佢 UTG oh my god 4 bet， 我中 AA 啊，冇中 AA 喎。但係我呢個位有冇 calling range 啊？佢 4 bet， 好似得 shove 咗，唔係我 call， 好似可以 call 先。OK， 哇爆機，好似小爆。Oh my god！ 我唔知啊。4 bet range 嗱，同大家分享4 bet range 係 A King AA 女直，所以我淨係贏 A King 啫。其實 A 女咯，我贏 A 女咯，我贏 A 女。但係呢個冇得 fold 得 call 啊！哇，呢個 turn open end 再加 flush draw，fold 唔到啊！哇，但係佢好似哇，佢輸晒錢啊！係啊，但係我 fold 唔到。A King， 哦 shit， 我唔記得咗 A King 添，我咪 fold 到其實，派2次唔該 ，please 俾錢我，冇啊 ，fuck me， 點解我唔 pre-flop jam 嘅？收聽 dead to the ground， 我唔記得咗 A King 啊，我係魚啊，算。Tilt。哇 ！Pro。你仲有幾多啊？啱啱嗰鋪有500分，我好晒啲錢啊！誒，突然間揾到呢張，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其實冇咩好分享，而家完全唔想分享任何嘢。A King shove 夠佢啦。呢個大家唔係上頭，呢個係要 shove 嘅，因為佢就係會有呢啲積嘅嘢，所以我呢個 shove 咧其實係好正義啲，因為 flop 我唔知點打，派2次。如果呢2次咧都冇 A King 嘅話咧，我會想死。Good A fuck check 幾好。誒咁樣係咪又加咗啦？呢個加100啫，有冇加咗好多？有咩同大家分享下？冇咯，唔知啊，唔知分享啲咩啊。OK， 2副 A King， 2副 A King 呢個位，一個俾人 call 咗，C bet 1/3，一個又俾人 call 咗，都係 C bet 1/3。如果我2副 OK fold 咗冇嘢 ，check 呢個位就係要打2/3，跟住佢就會 call。fold 咗。想同其實你哋係點樣？你哋點樣起身？同埋我唔知嘅，因為我成日起身咧都係有時候就會幾精神啦。即係我出咗去做，即係我
如果我起身直接出門口，然後做嘢嘅話咧，我係會幾精神㗎。但係即係好似而家咁，即係我起咗身之後去咗一個 chill 嘅一個 state 啦，即係佢打緊撲克坐喺度乜，即係唔係做緊啲好 intense 嘅嘢，我就會好攰咯，跟住就會慢慢好眼瞓咯，跟住我 AA 呢個 C bet 咯，跟住 fold 咯，即係經歷呢啲咁 chill 咁平淡嘅嘢嘅時候，就會越嚟越眼瞓，越嚟越眼瞓之後咧，你就會想瞓覺，跟住你就去瞓覺，跟住就冇咗好多時間，跟住你夜晚又瞓唔着啦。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一樣嘢，定係純粹係我係好需要一啲高 intensity 嘅嘢？呢個人俾人潑咗桶水。哎呀，我真唔知咁樣傾係要做啲咩喎，唔得我要睇下先。傾，哎呀，泄露機密 cut 咗唔該。係呢一個，真係。哦係咩啊？哦，我係細盲啊嘛。UTG Open 細盲 free bet。UTG 係咪可以 four bet 啊？淨係得呢兩個咯。咁細盲係要咩？傾係借得9% 係會 call 嘅。其實應該 shove 咯。A 係 call，因為 A 係得 raise。嗱，我唔係喎，呢個100 BB 喎，我唔係100 BB 喎，150 BB。哦，咁傾就可以 call 啦。哦 make sense，我係 make sense 嘅，係咯，我都覺得我 make sense。口頭咁深。turn 咗10就好鬼戇鳩。OK，傾係時候俾翻啲錢我啦 ，Amber。OK，兩家 call，raise to 10。Come on，俾錢我，call 咗。OK，呢個 nice flop，C bet，任何範圍都要 C bet 呢個範圍，唔係呢個 flop。And you 係決定 call 我 C bet 嘅。turn 呢一槍，我決定打個重，因為佢任何積累10、9、9、8、8，同埋唔好有7，可以 call 到我呢個 turn。佢諗緊，佢覺得我係 A high。Fuck me。7、8就梗係攞嚟 free bet 啦。好樣。喂，冇嘢睇嘅。半個鐘，就咁。拜拜。